皇后鎮係一個好靚嘅鎮，可以用作基地，遊走周邊嘅旅遊景點，購物同埋飲食一應俱全，交通方便。除咗自駕遊之外，巴士亦都十分方便㗎。坐2號巴士2蚊雞，直達戰城，半個鐘頭一班。戰城太多人介紹啦，我喺呢度唔多講啦，只係分享一條少少嘅路徑。呢度有4條嘅路徑，我哋只行最簡單嗰一條啫。經過停車場呢，就會見到嗰條步道點樣行入去㗎啦。大家見到下面呢有啲車隊呢，嗰條路呢就係魔界嘅拍攝場景嚟㗎啦。呢啲路徑呢其實都唔難行嘅，只要按住自己嘅體能同埋時間嚟到去選擇就可以㗎啦。來回只係需要2小時嘅啫，我哋行呢條嘅路徑。可能我哋行完少少嘅路徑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嚟到有一間呢嘅博物館。咁戰城喺18世紀嚟講呢，係一個淘金熱潮之下呢，好蓬勃嘅城鎮嚟㗎。咁佢喺4、5月嘅秋天呢，戰城呢係最靚嘅，因為有好多黃葉。我哋第2日就前往提亞魯啦。提亞魯咧係紐西蘭第2大嘅湖泊。今日咧一直嘅早上咧天色咧都係非常嘅陰暗嘅，但係咧亦都無損我哋咧遊湖嘅心情。哇！今朝同而家咧，簡直係天淵之別啊！因為咧，而家啲雲咧已經吹散晒啦，又呈現翻呢個藍天白雲。我哋今日去米佛峽灣，提亞魯出發又可以，皇后鎮出發亦都可以。但係咧，如果由提亞魯出發咧嘅價錢咧，就會比皇后鎮咧就平少少嘅。咁路途咧亦都係會短一啲嘅。好，試下啲雪水凍唔凍啊？甜唔甜啊？去米佛峽灣嘅途中咧，就會經過一個好出名嘅地方，叫做鏡湖。
咧就係等候落船嘅地方啦。船開咗啦，向後方出發。我而家咧，我哋上到嚟甲板裏面啦。吹到咧，啲人咧搖晒啊！係咪好搖啊？落翻去先。哎，見到啊，見到啦！而家咧就轉入去個峽谷裏面啦，進入去雪山裏面個位置。濕晒，濕晒！哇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個鏡頭濕晒啦已經，哇！好，我哋應該係3個人坐呢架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哇！我哋去嗰個位。好開心啊！而家又有落雨啦，又有落雪啦，又有彩虹啦，你又伴住我哋喺呢個嘅皇后鎮啊 ，very good 啊！而家落緊雪啊，就唔係好勁，但係咧若隱若現都睇到嘅。而家開始啊，越嚟越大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去 Bog Pit， 咁我哋今日好好彩啦，雖然天色咧就真係比較係唔係咁好，但係我哋經歷過咧，頭先咧有落雪啦，又見到有彩虹啦，又有落雨啦，所以咧其實咧個天咧真係對我哋係非常好，對我哋北部。牛扒。香煎牛扒、黑椒牛扒。
我哋食完晚飯之後就出去諗住影星河，好意外，原本諗住影星河，但係竟然間俾我哋見到南極光，好彩！我哋第一次見到南極光嘅大爆發，心情真係有啲激動啊！真係可遇不可求。我哋下一集會去北島，離開南島之前，我哋會再見多一次南極光，敬請留意下一集。多謝分享、留言、點讚，多謝觀看。